哇！好大雨喎。係咯，咁大雨。嗱，即刻冇事啦，係咪講俾我聽？咁口響。哇！跌咗錢啊，老闆。係啊。嗱，係咪啊？冇事啦，我連分享都唔分享。但係冇人入嚟啦，已經。係喎，你又講得啱喎。有一個啦，話嚟就嚟啦，見我哋出出入入都未玩嘢，我哋可能覺得我哋冇分享住，等你睇撞下。邪啊！撞邪啊！真係要。唉，先頭買就買又唔中，唉。係咁噶啦。真係。咁上下啦。好眼瞓。你有病啊？好攰嘅人。去濕咯。去濕？嗯。有用咩？我有啲嘢介紹俾你。咩咧？有冇一隻咧可以令到我即係我覺得很好笑咯，我買咪得咯。係買咩啊？冇扮下佢啫。有冇一隻係俾我可以食到係啦？ No no no。有咩啊？嗰個啊，你唔識噶啦。咁攰食咩好咧？有咩好推介俾我哋咧？有冇分享俾三個群組先？呢個冇分住嘛。係啦，冇分住係。呢個，幫我執靚佢。咩毒啊？哇！呢個好勁喎，呢個睇睇先。日文嚟喎，呢個有少少難讀嘅字。中文嚟㗎。係啊，係啊。先頭買就買又唔中。哇！咁耐先講到呢度咋？我未開始，得4個人，你講嚟冇用嘅而家。佢點解得4個人？維達去濕經嚇咩？去濕輕啊！哇！去濕勁添，我有咩嚟嘅添？大佬，唉，而家講咪嘥 gas 啦，明唔明有時？我哋傾咗吹水先，係啦。即係咧點咧？啱啱諗到啲咩咧？諗咩咧？唔記得咗。老人痴呆呢啲咪叫做咯。啱啱我諗到啲嘢㗎，諗咩啊諗住咧依家可以講，但係咁咪即係唔記得咗講乜嘢？已經唔記得咗。哦，你要食翻呢啲嘢啦，係啊，你隔離嗰個院友啊，邊個？係啊，我咪一個，因為點解咁乜鬼出入咧？因為有時 Facebook 咧連唔到條線啊，即係連咗之後咧，佢話會斷線，咁所以咧咪連個士多啤梨餅係咪人要定係冇嘅？嗰個啊，做咗啦。哦，做咗 OK 好 ，hello。咩啊？過嚟聽下，點讀啊？小玉。00。觀塘。深水埗。為基層服務嘅，係啦。原來就金記燒臘。原來就係關愛隊特別版。係啊。OK 好。嗨，喂，原來啊。你做咩話長毛犬啊？唔係佢話乜嘢發病啊？即係話咩發病？即係話佢老花。係。好慘。好慘啊！阿時間郎呢啲人真係，時間郎真係好慘。No。買袋七仔啦！成日問我有冇袋賣，七仔或者藥房啊，都有環保袋賣㗎。聽唔聽到啊？護士，袋嘅英文係咩嘅 ？Bag。咪揼。bag 啊 bag 揼。bag。英文係唔知道。你知唔知呢個英文係咩啊？咪住，唔好講住。你知唔知呢個英文係咩啊？咪就講起。你知唔知呢個英文係咩？唔係講乜嘢？講嚟聽下先啦。英文咩啊？唔識喎。天平。係喎，係啊，真係啊。
係啦，如果有啲例如呢啲護士係啊，護士咩㗎咯喎，攞咗綠色卡㗎咯綠色卡啊，即係有係啦，喎，佢都要買嘅，佢仲有需要嘅，係啊，我唔係要膠袋，咪買啲布袋咯。你要乜袋啊？邊咩？好貴啊你嗰啲袋係咩天氣㗎？任何天氣。春天、夏天、秋天嘅袋？點解大番茄唔覆我嘅？係啊，咁得閒你我揾咩？咗佢成日啦，係咩？哦，唔好理佢啦，係咁嘅人。我由朝頭早8點揾佢到依家。好啊，嗱，呢一隻咧，一個時間，一個代表，介紹我用呢隻，分享俾3個朋友，分享咗埋我哋，我分享咗啦，分享咗，OK，佢哋未啊？早啲分享下，同你講下，四季袋四季冇豆。啊，一係春天，一係夏天嘅啫，通常春天嘅夏天袋，係咩嚟㗎？春天啲袋會靚啲嘅，夏天就爭少少，係啦，爛咗啊！係啦，夏天爭啲嘅，OK 好，你成日講埋啲咁嘅嘢。唔係啊7點咋？唔係啊。係你個人好低啊，端。係啦，快啲賣茶啦！呢隻日西啊，你冇文化真係好恐怖。嗱呢隻咧你見到個西字讀個西字嘅，係啦，你唔讀個草字嘅。係啦，呢隻咧線啊！啊，呢個咧直先係西式嘅日本茶，西式日本茶咯，俾你睇住，係啦，呢隻日西啊，係啦，線啊！我讀中文㗎，日文我唔識讀㗎，嗰個中文嚟㗎。芫西嘅西只讀啫，其他我唔識讀啦。用咗名詞嘅時係讀個善字㗎。係啦，係啊，咁快落咗閘，點解長毛犬知㗎？聽日執笠添啊！點解長毛犬知我哋落咗閘㗎？係啊，佢喺出邊。係講喂嗰隻一仙茶哦，日行一善，日善茶係係啦一，種健康嘅綠茶，呢隻茶係因為由佢含有大量嘅花青咪素。阿爺咁樣講，你咁講，我哋做直播呢個講啫。等我講完先，跟住我問你咩功效嗰時，你就照讀出嚟。咁樣係啦，一善係咪善字？唔係日西。係啦，日善嘅日本茶，呢隻日本茶咧，日行一善係由時間推介出嚟嘅，係啦。佢上次已經推介咗嗰個咩卡拉 OK 機㗎咯喎。係啦，自從交 OK 機之後咧，我哋全公司嘅真係俾佢推介嘅，係啦。咁咧茶呢個日善茶，死嘢啊！入嚟啊，死嘢！你行去廁所睇有冇嘢食？嚇嚇！喂，有冇沖廁？好好高端啊！你哋而家啲對話。係啊，死嘢啊！亂噏嘢，OK 好，係日西式嘅茶，西式嘅日本茶，係咁叫啊？你中意啦。係一仙，講到咗一仙，一仙茶，呢個超級推介啦！呢個咧係有時間囊，係啦，推介俾我哋嘅。係啊。係啦，重點講咗先，佢日期係2027年嘅10月先到期啊，所以大家可以唔使擔心。係啦，一盒又開到可以有幾一盒有4個茶包。一盒有4個茶包，每個茶包係啦，每一次食一盒就1個療程，係啦。通常食8個療程咧，就將你個病就會好翻啦。咁呢8個療呢個茶因為係有呢個功效噶嘛，有乜功效？過嚟聽下，有乜功效？呢個係一個日本出產嘅綠茶。係。咁咧佢冇農藥種植嘅。嗯。咁咧佢有含有大量嘅花青素同兒茶素。嗯。咁咧呢啲聽唔明嘅嘢有咩用咧？有咩用咧？就係咧花青素、兒茶素咧？即係調查發現佢咧係有有效降低餐後嘅血糖啦，即係食完即係通常食完飯之後咪會好眼瞓嘅。係啊，因為血糖急升啊嘛。哦，係啊。咁咧佢就可以有效降低呢個血糖啦，減少吸收脂肪嘅。係。
咁咧抗氧化即係抗衰老啦，係同埋改善咧視疲勞即係眼嘅疲勞啦，哦即係嗰啲老花嗰啲就冇噶啦。但係如果你有時成日用眼用到對眼好攰咧，都可以幫你舒緩下嘅。係咁咧就適合呢啲三高嘅代表啊，三高族群。係啊，代表啊係啊，三高代表喎呢個係。但係咧佢係冇咖啡因嘅呢個。哦，冇咖啡因嘅。係啊，幾好啊！哦，如果需要咖啡因，應該你另外要補購㗎。冇，係啦依家啲人就係 sell 冇咖啡因啊！你識條鐵咩？係係係啦，係，跟住咧降低呢個血糖嘅茶，係因為佢冇咖啡因啦，所以夜晚咧都可以飲㗎。係啦，夜晚都可以飲嘅呢個係啦。咁咧佢唔係冷泡茶嚟嘅，咁所以用熱水沖啦。哦，一定要用熱水沖嘅，用熱水唔可以用凍水。咁你可以係咪攤涼咗飲嘅都得係啦嘅。 ？OK，好，呢個咧係好難買嘅喎。係啦，68蚊，好難買嘅。其實一盒係啦，一盒60蚊，係啦。院長先嚟一盒先，院長，我唔要嘅，我唔要嘅。叮當，咦，咪院長咯呢個？係喎。係喎，係啦。有興趣嘅 WhatsApp 俾我試下呢個，多謝一盒冇咗啦。呢一個講多次呢個茶有乜用？可唔可以盡快講個重點？降低血糖。降低血糖，降低三高，係啦，係咪啊抗氧化。抗氧化，一盒 OK，多謝兩盒 OK。冇咖啡因。冇咖啡因，有咖啡因飲齋啡啦。OK 好，抑壓脂肪吸收。抑壓脂肪吸收。OK，再嚟一盒。OK 好，最後三盒可以 WhatsApp 俾我。日西唔苦㗎，日本茶，喂你飲咪唔苦咯。喂你飲咪唔苦咯，係咪啊啊？，苦唔苦㗎 BB？甜唔甜㗎？啱制啊！你唔喂我喂你咯，好唔好啊？係啦，68蚊，最後三盒啦，興趣 WhatsApp 俾我。呢一個由我哋嘅時間郎專業推介嘅茶，係啦，日善。茶。OK，好，再嚟，冇啦。OK，好啦最後一盒啦，最後我一手揸呢盒啫。OK，賣晒。咁啊，興趣嘅之後嗰啲就要係預購啦。我哋冇咁多貨啦，而家賣晒，全部都係啦。我哋一盒有幾多包啊4包。 4包一個療程，係啦。咁飲8個療程咧就會見效嘅呢個一般嚟講，好嘛？5、4、3、2、1、0。OK，其他而家落單嘅都要預訂啦，因為全部已經賣晒啦。多謝晒，係啦。已經冇晒啦，68蚊一包，68蚊一包，係可以 WhatsApp 俾我，68蚊一包可以 WhatsApp。OK， 好多謝，係咪冇晒嘢係咪啊？預訂 OK，所以預訂先，預購先係好啦。多謝。係啦，依家就要預購啦，因為全部賣晒啦，68蚊一包，68蚊一包。有興趣你可以 WhatsApp 俾我，68蚊可以 WhatsApp 俾我，係啦。咁啊已經賣晒啦，呢個一仙係啦，日本嘅茶嚟嘅呢個係，咁啊幫你降呢個三高啦、血壓啦、血糖啦、脂肪啦，係啦。OK，咁啊要其他而家要落單嘅話都要係預訂，因為已經賣晒冇貨。但係好快嘅啫，大概下個禮拜尾就會翻貨啦，下個禮拜尾就翻貨啦，係啦。OK 好，你飲過咩？梗係飲過啦，都話時間郎推介咯，阿院長，你聽唔聽書㗎？你唔聽書出翻去先啦，好唔好啊？好唔好？唔好喺度搞震啦！你出嚟，你大個啦。OK 好，68蚊。OK 多謝，咁我哋都會擺上網，跟住做訂購呢個啊嘛。OK 多謝晒。下一個想介紹一個咧。係得咗，護士話佢飲完之後就咁得啦。邊個啊？邊個講咩話？護士話佢飲完之後好得啊。護士啊，你對住嗰個時間囊，點會唔血壓高啊？係咪先？你走去邊啊？好彩就翻嚟啦。翻嚟啦，對唔住，翻嚟啦。就翻過嚟啦。唔好咁小學雞啦，好唔好啊？話你幾個月受唔到氣，成日都係咁樣，阿院長。唉，
你自己諗下，你做錯啲乜嘢咧？今日做錯啲咩啊？好呢個米通啊！有冇人想試呢個米通？1包、2包、3包、4包。咁呢個米通咧入邊咧有好多包嘅營養嘅米通。咁啊我俾佢攞個圖先，即係攞個圖啊！係啊，識唔識教用下個腦啦？最重要嗰個唔攞，唉！我幫你話咗佢啦，院長。嗱呢個咧，佢好似走咗。喺度，佢唔出聲嘅而家。佢因為佢而家原來我哋啲反駁都好勁嚟㗎，係啦。咁呢個米通咧咩事啊？係啦，可以控制呢一個50% 脂肪。脂肪嘅呢個米通，睇到咩啊？控制係控啦。係啦，可以控制。係減少咗50% 脂肪啊！係啦，減少個50% 脂肪嘅，同埋。因為你有冇好叻啊？我可以話咗佢啦，院長。係啦。係啦，咁佢係一個嗰啲叫咩啊？糙米嘅整嘅米通，咁就健康過白米啦。係啦。咁啊，大家興趣嘅，好抵嘅。可以做一個小食，做一個早餐都得嘅。38蚊一包啫，38蚊一包啫。咁啊，幾多㗎？一包我唔記得咗幾多啦，因為我張牌唔見咗，所以我唔記得咗幾包。不過都開嚟睇下咯。開嚟睇，開咗就冇得3包就賣，得4包嘅時候係啦。最後4包啦，幾錢咧？院長去買個。38蚊啫，院長。冇食薯片啊！係啦，院長。38蚊啫，可以試下呢個米通嘅，可以 WhatsApp 俾我。38蚊啫，可以 WhatsApp 俾我。38蚊啫個米通。咁啊，下午茶都會比較健康少少嘅。咁佢9月先到期，可以沖涼啊！係啊，入邊有幾多包？我唔記得咗幾多包。早沖涼嘅你，好似啲老人家咁。等我。小心啲啊！等我。小心啲啊，浴室洗乾淨啲，知唔知啊？係啦，停乾水，係啦，係啊，等我，係啦，喂，因為米通38蚊啫，有興趣可以 WhatsApp 俾我30蚊包，係啦，一包。院長，你唔係行出諗住沖涼啊嘛？落緊雨啊，出邊，劈死你啊！劈死你啊！多謝，仲有文水嘅最後2包啦，呢包人要 OK 好，最後2包呢個米通38蚊。佢入邊好多包㗎，唔記得，好似有6包定唔知點樣㗎，係啊。6包定8包？6包定8包，我唔記得咗，係啦。30蚊，最後2包呢個米通，係啦，興趣可以 WhatsApp 俾我。原本佢係好大份量嘅，幫我拆開咗嚟買。好大盒嘅，我拆入係啊。OK， 最後 OK， 最後一包啦，30蚊呢個米通係啦，可以試下，係啊，減低呢個脂肪係咪？都可以。係啦，減低健康啲咯。健康啲啦，米通係啦。好，WhatsApp 我係啦。係啊，出去落雨劈你啊！而家雷暴警告啊，落沖涼出去，連個天都唔幫我，真係，唉，我出俾我38蚊。唔好做傻事啊，院長！你信唔信我叫比比過嚟啊？咁樣，幫我打比比，叫比比過嚟炮製佢38蚊。可以喂，最後一包5、4、3、2、1，呢個米通係超級好食嘅，因為已經賣晒最後一包啦。38蚊影出嚟可以 WhatsApp 俾我，係啦，最後一包。如果想試下入邊咧，呢個咧係因為佢日本翻嘅呢個，係啊30蚊，係啊都幾大包下㗎，其實都大包嘅，係啦。5、4、3、2、1，OK 好，多謝，最後一包啊，係啦，想清埋佢嘅，幫埋佢38蚊啫，OK 好，多謝 WhatsApp 俾我5、4、3、2 OK 拎埋落去先，OK 擺落先 OK，多謝，擺個牌，OK 係，多謝，哇，跟住咧。通常等阿院長沖涼，你會做啲咩嘅？我會，如果俾我即係正常咧，我會攞呢個啊，攞呢個咧，係啦，我當係一把刀咧，我磨定刀。如果我沖涼嗰時，我磨定啲刀。點解你無時無刻都沖緊涼嘅？你一日到黑都去廁所嗰度㗎？阿家妹唔係㗎。浸浴唔係 ，no，佢同我講咗啦。當我一開直播咧，佢就一定要沖涼睇我直播嘅。點解啊？佢係有啲種癖好嘅，尋日講咗俾我聽。係啊。唔係。好衰㗎！你做直播唔同，你再通知我要沖涼睇你直播啊！一路浸浴一路睇。係啦。
係啦，就係咁樣嘅。好特別啊！啲客人。我一係，唔係佢仲要最尾講句先勁啊嘛。講咩？我出嚟炮製你，係真係。好嘅好。喂，呢個咧？呢個味道嚟嘅。有冇人想買呢個糖啊？嗱，呢個糖咧貴少少。咁犀利。呢個勁啊！呢個係啦，呢個。望一望。係。美顏嘅作用係可以揀得係。哇！有 Q10 喎。係啦 ，Q10 係咩嚟㗎咧？Q10係嗰啲滋潤嘅成分咯。係啦，滋潤嘅成分㗎。平時咧就係嗰啲body lotion 嗰度嚟㗎嘛。哦，即係嗰啲嚟嘅。搽嗰啲啦，咁但係呢個係食落肚度嘅。咁咧又可以吸收啦，然後又可以繼續搽身啦，咁啊可以好彈咯個人。哦，即係令到肌膚嘅彈啲、潤滑啲，潤滑啲，係啦。有時咧翻工好有壓力咧，俾阿媽鬧又好有壓力咧，俾阿仔鬧又好有壓力咧，咁可以幫你減輕下、舒緩啲壓力嘅。哦，咁我想問做咩還原呢個？還原型。還原型係點解咧？唔識。唔識係咪啊？係嗰啲維他命入邊嗰啲資料嚟嘅。哦，即係令到有彈性嘅呢個嘢。係啦。同埋佢係梨味嘅，所以咧梨味哦，水晶梨啊，直情係水晶梨係好食㗎，好食㗎。呢個好食㗎，係啦。嗱，我哋呢包嘢，我想呢包嘢咧平少少好嘛，今日好嘛？入邊咧有夾心㗎喎。夾心㗎，哇正喎！我有1包、2包、3包、4包、5包、6包、7包，連埋你嗰包8包，不如我哋開包嚟試下咯嘛？冇啦。有人想買20蚊？係啦，有人想買。食咗人哋冇得買。嗱呢個咧入邊有嗱，你知啦嗰啲類似啲咩護膚品咁樣係咪啊？嗰啲咩 collagen 啊？係啦。即係咪成日有啲嗰啲一樽樽嗰啲嘢飲㗎嘛？藥妝店。係。咁嗰啲好重又貴啊！呢個20蚊要。20蚊啫喎，可以試下呢個，係 sell 個牌俾我，係20蚊。冇人要我哋再食啦。我哋食咗有人要㗎啦。食咗人要啊！我哋係咪啊？20蚊一包，可以試下呢個。咁我開咗度。冇，我專開少少。我開少少，等人哋知道未？我費事等人哋唔知我哋。我哋有個西餐。20蚊有冇興趣？20蚊呢包嘢，20蚊，20蚊。阿姨啊，你講講先，我要準備啊，可唔可以食啊？可以，我可以去七仔。去廁所啊？買嘢七仔。買一袋啊？係啊，咩啊？咪啊？護士嗰啲啊？護士話想要膠嗰啲啊？都話唔係咯。係啊，我而家出去。你有發乜脾氣啫？我出去買，幫個護士攞啲袋。你做住。幫護士買？係啊。幫護士買啲袋？係啊，係啊。佢唔係啊，佢話要加細嗰啲啊，大啲唔啱佢。我唔敢講啊呢啲。20蚊 WhatsApp 俾我，WhatsApp 俾我。呢個糖咧入邊有 Q10咧，咁咧就咁咧就對呢個肌膚咧嘅滋潤啦，同埋保濕咧都好有功效啊！咁咧同埋咧有時咧翻工好有壓力咧，食咗糖咧就可以緩解下你嘅壓力啦。咁就個人開心啲啦，輕鬆啲啦。呢個就係梨味嘅。上次買咗包桔味，唔同嘅護士嗰個係另一啲嘢嚟嘅。呢個咧就係食落肚嘅護膚品。有啲嘢個鏡頭，搞掂啦依家，係啦，20蚊，有興趣 WhatsApp 俾我啊，20蚊。老細叫我開包嚟食下喎，咁我食啦。老細我開啦！嚟啦！我一開你就嚟？喂，我護士揾你啊！我係咪可以開啊？開，一齊食啊！護士揾你啊！佢屋企冇袋啊！冇袋用啊嘛！我哋幫你，小心啲同你講。係啊，知唔知道啊？唔好俾阿時間龍發現咗。都好香。好香啊！我聞都好香啊！係。嚟。喂，係。好香啊！哇！都幾大粒嘅喎。都幾大粒嘅喎。都幾大粒嘅喎呢個。哇！入邊都有餡㗎。好味。哇！我想同你講咧。係。佢有一隻護膚㗎嘛，係咪啊？肌膚。係。
做咩？首先佢滋潤咗佢條脷先，喉嚨啦，然後之後就喉嚨一路哇，佢類似好似奶雲包咁嘅感覺，但係佢有一個水晶梨嘅味道，係啊，唔知係咩 OK 嘅，值得試一試，多粒先。啊，識唔識啊，靚女？你要咁出場嘅你要，係啊。係黐線。嗱，平時你攞上嚟，有得動㗎，睇點啦？嗯。唔夠點嬲啊？點解味道咩情況？嗯。好有咬口。係咪啊？嗯。因為呢個係有美顏嘅作用嘅。休息你。係，你自己攞，係啦，有美顏嘅作用嘅。有冇靚咗啊？即刻。我條脷起碼都勁咗。嗯。好似奶黃包好似都鹹嘅喎，係啦。最後一包啦，最後一包。好食。20蚊。20蚊。啊？咩事啊？跌咗落地。唔係呢粒磚又真係靚喎，冇奶黃包味喎。咁驚？係啊，20蚊。好似老闆咁有內涵。幫咗俾我 ，OK 好。係咪話你樣衰啊？有內涵即係冇外表咯。係。好，下一個，我哋要下一個，我哋攞一啲袋出嚟賣。護士喺邊啊？護士喺邊度啊？唔要膠嘅袋，我哋揾到啲嗱，你諗下，阿布姨，嘅袋啊！阿姨咩事啊？咩事啊？俾你諗下，呢隻袋嗯。點啊？唔係好似問米咁七仔係有得賣嘅。冇。有。冇。有呢隻袋有。冇。長條形嘅個袋係。嗯。幼身。有內涵嘅。幼身長條形嘅。有內涵嘅。入邊有入邊同出邊係唔一樣質地嘅。冇錯係啦。有條帶嘅。係啦，冇錯有條帶。有6個款嘅。 6個款咁多。有6個款咁多。一係寫係6個啦。一係46，點解咧？4466咁。哦，好笑喎！嗱，長條形嘅袋，如果用有咩咪長腿㗎？長腿啱唔啱用㗎？但係呢個袋咧，勁啊！好靚嘅長毛犬。係啊，雨遮袋啊！長毛犬你好靚好勁啊你！長毛犬有肉龜狗 ，Hello Kitty， 水魚嘅，Kurumi， Melody， 冇啦，冇啦，係咁多款啦，冇啦。啊係啊，水魚賣。OK，嗱呢個袋咧，望一望，長長地，咁你答錯咗啦。係啦，七仔都賣，不過七仔賣78蚊，我哋賣55蚊嘅啫。咁呢個袋入邊，首先拆開膠袋先。Melody 得翻一個啫喎。我睇住龜狗。嗱，拆開個袋先，呢個有4個款開波4個，55蚊啫，掹出嚟。好難開㗎。望一望，見到啊？好靚呢個。一般嘅長嘅縮骨遮都可以擺得落去嘅。咁佢有一個其實好長㗎喎。望佢有一個吸水嘅功能嘅。有嗰個遮病嗰啲都有遮病嘅，咁同埋咧，呢個可以成塊開咗佢喎，望望。坐住坐見啦先。成塊開咗佢，喂，唔係喎，老細，點解咁講咧？我把遮冇咁大。我把遮冇咁長㗎喎，咁你可以拉埋條鏈佢，咁跟住咧呢度個位拍翻住佢。我把遮好短嘅咋。我中意短嘅，唔中意啲長遮㗎。咁呢個位咧可以讓佢拍翻住佢，令佢短翻少少嘅，係啦。咁都有個短嘅遮，短嘅縮骨遮都啱用嘅，長嘅縮骨遮又都啱用嘅。咁我拉住條鏈佢係啦，見到啊？喂，唔係啊！可唔可以再短啲啊？落雨啊！好大個啊！可唔可以當一張坐墊啊？可以嘅，打開完全打開佢，當一張坐墊鋪喺個地下度，咁鋪喺張凳度咁可以咧，當個坐墊都得嘅。咁呢個咧，可唔可以再短啲啊？仲短可以，最短點短？接3接 ，OK 好，即係咁。嗰邊另外嗰邊，然後呢個塞入去嗰度。咦？點解攞唔見咗啊？咁樣，咪再箍住佢。箍住佢，咁樣。係啦。哦。佢咁樣上。哦，即係咁樣，哦係喎，哇，速度好細喎，見到啊？哇，好細個喎！我覺得呢個咧，呢個設計非常。55蚊。
蚊，有肉桂狗，係啦， KU 55蚊。 Melody 望下，望下，係咪咁啊？你講可以掛喺個書包度咯，係咪咁啊？開縮到咁細係咪？可以掛喺個袋度啦。可以掛喺袋度呢個係啦，55蚊，包括有可以 WhatsApp 俾我肉桂狗款55，肉桂狗款55蚊，可以 WhatsApp 啊遮袋吸水遮袋，而家落雨天啱晒。跟住冇用啊！Melody 有時入55去人哋啲鋪頭，Melody 55係啦，唔想擺低把遮，係啦用個遮袋啊。 Hello Kitty 55，Hello Kitty 55，再最後 KU KU 55呢4款嘅印出嚟可以 WhatsApp 俾我55蚊嘅，新款啱啱新到嘅遮袋55蚊。可以 WhatsApp 俾我，可以 WhatsApp 俾我係啦。Melody、Kurumi、肉桂雞同埋 Kitty 款 ，OK， 5、4、3、2、1、0，OK 好，多謝。有冇啲大啲㗎？大啲梗係有啦。有冇啲大啲㗎？或者呢啲大嘅嘢啊？ OK 我意思話，我要大，我點都要大，係啦。我要大，我點都要大。開大，我要大，我點都要大。開大，開大。我要大，我點都要大。 4個色嘅喎。我要大，我點都要大。你唔好咁樣啦，阿明以為你黐咗線啊！你見到個遮箱啊？遮梳嘅遮箱啊？我捉緊啦。 OK。呢個夠唔夠大啊？一個有啲高級感嘅袋咧，平時呢個袋係翻咗好耐，我哋一直都冇攞出嚟賣呢個呢個袋係非常之靚。手袋，哇！閃靈靈嘅喎。係啊，呢個係一個粉紅色嘅手袋，咁樣個造型好高貴嘅袋係啦。呢個靚唔靚先？係啦。咁呢個袋咧，佢本身有個型嘅，咁啊唔會塌嘅。佢入邊有埋呢個內袋啦，見到啊？跟住有個袋啦，然之後佢有拍鈕位啦。佢好似織出嚟咁樣嘅。織出嚟咁樣啦，係啦，高貴好多係咪？咁呢個袋咧，呢個粉紅色咧，我覺得係佢粉紅色咧都算一個點講？一個點講啊？特別版嘅，上次都冇出粉紅色。係啦，一個特別版嘅造型呢個袋。靚唔靚先？靚唔靚先？冇事。靚唔靚先個袋係啦，靚唔靚先？係啦。咁呢個佢有啲可能鏡頭未必睇到。之前我都有啦 ，OK。唔同㗎，你之前夠有時間啦。係咯，咁你仲要唔要？仲想唔想買呢個袋先？係啦，如果你話我唔想買呢個袋。之前咧嗰個係啲蝴蝶結有顏色㗎嘛，呢個咧就純色嘅，然後咧佢有少少細閃嘅，白色嗰個唔同㗎。咁然後咧呢度咧仲有個格嘅，咁可以擺喺八達通啊鎖匙咁樣啦，你孭住就可以攞個八達通出嚟。係啦，咁呢間咧入邊冇擺嘢咧都好挺身嘅，有呢個拍鈕啦，入邊係咁樣嘅。咁咧除咗有粉紅色，粉紅色好靚喎。係啊。咁另外咧有黑色啦，暗花嘅 Kitty，葵涌嗰個唔同㗎，有冇人可以同佢講下？你食咗藥先講啦。嗱，呢個藍色咧超級靚啊！後邊咧都有呢個 Kitty 嘅字嘅，可以孭上膊啦。佢咧唔大唔細咧，好裝嘢㗎。仲有一個唔同色㗎，冇色盲啊。香檳金啊。係一個粉紅色，一個香檳金色。係啦。都話你冇咯，好硬頸嘅護士。好硬頸嘅人。我中意呢個藍色。佢冇得救啊！佢人已經去到。仲有呢個係黑色。係啦，仲有個黑色嘅。咁係4個色嘅。咁呢個咧，我想寫阿姨寫價錢先。係，我嚟係幫我。我中意孭住個袋。OK 好。好靚啊！呢個袋好靚，係真係好靚。係啊。嗱，今日咧我哋真係俾一個超級大家好嘛？咁呢個袋咧，我哋一般嘅情況咧賣578蚊呢個袋。護士嗰陣時啊嘛。係啦，578，500幾蚊呢個袋，因為呢個袋係超級靚嘅，係啦，因為係真係靚到嘅，578幾呢個係。今日咧我俾個特價大家，係啦，578嘅。阿姨名牌嚟㗎。計數機喺度？計數機數，計數機數幾多部計數機喎？計數機，計數機。呢個係 A 度。呢度係啦。名牌啊！呢個有牌子㗎，唔係雜乜嚟㗎。OK，我今日俾個578，好呢個價錢啦。
係啦，570蚊呢個袋。咁啊，今日咧俾一個570蚊嘅，今日俾個低個7折俾你啊嘛。即係幾錢啊？398啦。咁平 short 咗啊你398蚊啦，我俾你特價，因為今日落雨啊，398啦。依家限定啊！398啦，黑色398可以 WhatsApp 俾我。嗱，呢個價錢就係直播今日先有嘅啫。好靚喎！黑色398係啦。孭下。跟住藍色398，藍色係啦，黑色 OK 好。藍色。俾我。我中意藍色。藍跟住，轉圈先。佢有少少藍色398。佢係有少少閃靈靈嘅，睇唔睇到？係啦。咦，好似呢度好啲喎，呢度有個燈。係啦。使唔使叫你 model 出嚟啊？我 model 佢唔係好浮誇嘅，少少細閃嘅啫。係啦。唔係啊 model 準備緊個銀包見到。係啊。佢好中意買袋。係啊，中意買袋。係啦，跟住呢個。係，過嚟。香檳金。攞手袋。攞手袋。係攞手袋。model。今日超特價398啫，原價係578嘅，398係你可以。黑色。可以咧係點啊？你呢個咧望住鏡頭，可以拉咁遠少少，你嗰度大啲㗎啦，唔使太近，即係近少少，即係用呢個有咗距離咁樣覺得好正，係咪啊？會係4個款。 4個款係啦，4個款，你過少少呢邊，係住邊 high 啦，咁啊，4個款可以 keep 條 WhatsApp 俾我，每個款得2個啫，今日幾多錢啊？7折。原價係578嘅喎。今日7折398啊，398 WhatsApp 俾我。398。係咪正先？好你之前嗰間都做唔到呢個價錢啦，做唔到一定做。你睇佢試埋上身添啊！係啊，佢好中意買袋㗎。係啊，398 OK 好，多謝唔多講啦，多謝。係護士嗰啲係啦，低質素。係。我要2個藍色。要2個藍，你用咗晒2個藍色。我要買，你俾我買啦。OK，藍色買晒啦，幫你翻袋先呢個藍色。哦，好。係咯，2個啫嘛。係啦，冇啦，藍色冇啦，而家得翻咧黑色，可以香檳金色。香檳呢個香檳金咧好低調嘅，係啦，其實佢又唔係，佢係算係啡色之類嘅，仲有呢個粉紅色可以 WhatsApp 俾我，398可以。3隻色都靚嘅。398可以 WhatsApp 俾我，398係啦，粉紅色398，原價578，而家7折啦，係啦，呢個係啦 ，OK 好，方便幫我結帳 ，OK，no problem 冇問題啊，好，我哋會同你結帳啦，要埋個袋啊嘛，知道？阿姨佢要埋個袋幫我結帳，陣間啊，係啦，好，望我 WhatsApp 俾我啊，係啦，呢個全部啲閃粉嘅，係啦，398就可以 WhatsApp， OK 好，多謝。咩閃粉啊？銀色線啊？銀線係咪 OK 好？閃粉好似會甩咁樣，佢唔會甩㗎。係喎，銀色線啊，係啦 ，OK 好，多謝。冇福你就冇㗎啦，冇福你就冇㗎啦。冇福你就冇啦，藍色已經冇晒啦。揀其他色啦。揀其他色啦 ，OK 好，揀其他色啦，因為冇晒啦，係啦。揀其他色啦，冇啦，係啦，揀其他顏色啦，係啦，俾個呢個人，OK 好，多謝。多謝。跟住我要介紹下一個OK 好。黑色啊！係啊，唔好走。黑色。咁快放棄㗎你哋。黑色嗰陣啦。講多陣 ，OK，講多陣，攞個黑色俾我先，攞多個黑色俾我，有嚟啦，黑色有啦，黑色靚啊 ，OK 好。仲有冇其他顏色？攞嚟，講多次。仲有咩揀？係啦，仲有呢幾個可以 WhatsApp 俾我。原價係578價，今日398。398。如果你買開呢個牌子都知好抵啊。好抵啊！係啊，真係抵呢個，同埋佢啲。呢個色咧，其實佢實物似杏色啦，咁咧佢個圖案都幾 sharp 嘅。係啦，佢冇見到有個蝴蝶嗰度見到佢手啊。係啊，因為佢織法有少少佢織法唔同，所以就有個圖案出咗嚟咯。係啊，有少少手見到嘅係啦。幾啱夏天用。係 OK 啊，WhatsApp 俾我398 5 4 3 2 1 0，有呢個香檳嘅金啡色香檳啡，粉紅，再加埋一個黑色可以 WhatsApp 俾我。黑色最後一個。係啦，5 4 3 2 1 OK 拎走，好多謝。你個咩啊？我咩啊？鄰居啊！要咩鄰居？揾你嘛？咩事啊？哦，係啊，交收啊！我今日見到有盒 MY 喺個垃圾桶度，係咪你食嘅？黐線！我今日喺屋企抽垃圾桶㗎。喺垃圾桶見到有 MY， 係咪你食嘅？係啦。係咪你啊？係啦，呢層係最有錢人嚟㗎，仲嚟講喺呢一層樓入邊咧，你係最有錢嗰個，我感覺到係啦，所以咧係 OK 好，所以咩做咩嚟？下一個要講啦，講完係咪啊？講完啦。OK，下一個呢一個我要講嘅話咧，我想介紹下
仲有嘢介紹？我哋個嘉賓就嚟到㗎咯係喎，我今日賣咗個袋，仲咪想睇多次啊？呢個喎！你賣咗啦？賣咗啦。咁嗰個有冇賣啊？邊個啊？未，我嗰個要留俾我啊！係喎，呢個袋係咪想睇多次啊？我想，我冇睇過。Kurumi 肉桂狗 ，Hello 媽咪，哇！因為我扣嘅咁抵嘅，係啦三個款㗎嘛。 3個款嘅呢個袋，3個款嘅。有冇人想睇多次呢個袋啊？呢個袋，呢個都好抵嘅呢個。呢個袋好似好正喎。係啊，呢個都好抵啊！呢個袋咧，我記得嗰陣時咧，我賣好平。係啦，冇錯，我哋賣1981，原價係298嘅，我哋賣198呢個198。好似好啱去沙灘去泳池喎。係啊，198。開嚟睇下，我想睇啊！想唔想睇？問留言想唔想睇？有肉想睇Melody 啊，唔係 Kitty 啊？有 Melody 啫。定係肉桂狗啊？定係 Kurumi 先？係啦。Kurumi 啦，你開過。係啦，想睇邊個？我留言啊，想睇邊個？阿姨叫我開唔會開㗎，你叫我先開嘅啫。點解啊？係啦，客人叫嘛。呢一個我留言啊嗱。係留言，你試下，你試下留言呢個Kurumi 肉桂狗同埋呢一個 Hello Kitty 有冇人想？198蚊啫，198就呢個，超級靚呢個。佢入邊係會有通花咁樣。睇唔到啊！我開個 Hello 媽媽俾你睇先，係啦。睇得唔清楚。OK，開個 Hello 媽媽俾你睇下。OK，媽媽好靚啊！石牌，嗰個石牌係啦，198隻呢個真係好抵呢個，媽媽198隻呢個，見到啊 ？KU OK 好，198咋，198呢個真係好靚嘅啦。咁佢呢個咧？網袋嚟㗎喎。網袋嚟嘅呢個靚啊！198就係啦，198就係啦，198咋，198呢個好靚呢個係啦，好靚。層㗎喎。係啊，都好靚呢個。喐啦。係咪啊？靚唔靚啊？前邊好似單層嘅，所以咧就薄啲，但係後邊咧就密實啲嘅，咁所以咧好裝嘅呢個袋。好裝啊，係啊，好裝啲啊。毛巾啊、浮板啊、水泡劈曬去。係啦。嗰啲咩嗰啲滑沙嗰啲啊，劈埋去。係啦，198，咁啊 Kitty 198可以呢度 WhatsApp 啊。有個扣嘅。呢個扣咧係心形嘅扣，心形嘅扣梗係扣住啲公仔啦，哇！或者扣住鎖嗰個匙得唔得啊？或者扣住嗰個嗰個叫咩啊？儲物箱、保險箱嗰個咁嘅箱。哦，lock 卡鎖匙。lock 架鎖匙係啦，冇錯啦，嗰個 lock 架鎖匙掛住喺度啦。 lock 卡個鎖。係啦，可以掛住喺度啦，咁都靚呢個198即係198。可唔可以上薄㗎？可以。咁啊，另外一個咧可以另外開埋嗰個 KU 啊 KU 俾大家睇下。KU 都靚啊，KU 都靚呢個。好似好中意沙灘㗎喎。係啊。佢同時間廊好似喺嗰度識嘅。簡單嚟講啦，開唱首歌俾你聽。長腿姨姨話你知，Kurumi 手袋係幾靚，今日我陪伴你。自己都頂唔順，阿老闆自己都頂唔順。係啦，呢個198隻 KU 款198隻，係啦。賺錢就好心。長腿姨姨考慮下呢個 KU Hello Kitty，OK 好198，仲有肉桂狗。仲有個肉桂狗可以 WhatsApp 俾我5、4、3、2、198肉桂狗，198 Kitty 同埋198嘅 KU 可以 WhatsApp 俾我。OK 好，乜名？有人需咩款啊 KU 啊。KU OK 好，多謝。俾你啦，俾你搞啦你啦。KU OK 好。KU 冇啦，仲有一個嚟來冇晒啦 KU。KU 有 OK 好 KU 有 OK 好，多謝。今日我哋乜都唔講，講咩啊？淨係講啲袋，好嘛？護士長腿姨姨冇墨啦。冇點算啊？短尾有另外一隻狗啊，係啦，長腿姨姨今日淨係講啲袋啊嘛，下一個袋就係呢個。我點解佢盲咗嘅？哦，有冇 XO 袋？梗係有啦 XO 有。呢一個咧，佢盲咗㗎。嗱呢個咧，傳聞中嗰兩個流晒㗎咯，而家係咁。OK 好，嗱呢個袋咧亦都好靚嘅。咁呢個袋咧，要埋個 KU。好 KU 兩個係 OK 好，多謝。
呢隻狗都係冇襪嘅喎，總之有襪就得。藍色嘅。多謝。好，跟住我要講嘅呢個袋咧，其中一件入錯貨嘅產品係啦，尋日。你以為咩咩？你知唔知佢仲喺度啊？邊個啊？阿明咯。係阿明。即係佢翻工咩？係啊。佢等緊人啊！各位，你諗多咗啦。老公，係。我真係有做嘢㗎。你見唔見到我啊？唉，好多黐線。真係好。嗱呢個就係咧，剩翻最後一個喺度，原價係198，我哋賣98蚊嘅袋，係啦，原價198，剩翻一個90蚊。一個係一個痛袋，我哋尋日賣嘅啦。如果你尋日冇睇直播，今日睇翻嘅話，你可以買翻個袋。原價198嘅，而家特價98蚊啫，98蚊呢個袋。咁興趣可以 WhatsApp 俾我，可以擺啲公仔落去啦，可以都係痛袋咁啦，可以擺卡啦，可以做其他嘢啦。介紹先啦，阿明過嚟啊！係。企喺度。阿明咧要我介紹你喎，唔知點解。芳齡18歲。你哋好。芳齡18加，係啦。18歲零好多個月。唔係，錯。18歲你可以講4捨5入咯，係啦。係，我叫葵芳。係啦。葵芳明係大概係啦，啦。我係葵芳。幾多歲啦？葵芳明，你報得嘅定唔得聽啊？你一講翻，你照講讀翻得㗎啦。19歲半。19歲半，4捨。嚇！你係19歲半？咁我就4捨5入，19歲。你真係19啦，真係，係，唉，真係啊，唉，真係。17都得㗎，老闆。係啊，17都幾好喎，係啊，呢個可以 WhatsApp 俾我見過佢㗎啦，下次我見佢我打你話你話。邊個係啊，嗱。你翻工小心啲啊！你翻工小心啲啊你，係啊，我見過佢㗎啦，呢個咩人？見你一鑊打你一鑊。我見過佢㗎。知唔知啊？護士嘅主要工做咩啊？但係佢冇話要打我喎，打我係你講啫喎。咩啊？佢本身係一個差人嚟㗎，佢專係睇通緝犯啲相㗎。我見過你㗎喎。我見過你㗎啦，已經係。尖沙咀嗰個差館嗰度見過我啦。係啊。睇過你啲相啊。睇過你啲相啊，已經係知你㗎啦。唉，成個擦眉擦眼咁樣，唉。可以 WhatsApp 俾我 ，OK 好。咁呢一個呢件貨，90蚊 mail 第一個，喂好。跟住到呢一件重頭戲啊！我又整錯咗，我以為係20件嘅嘢，係啦。哦好。OK，嗱，即住鏡頭先 ，OK 行得，係咪過嚟啊？得，你過嚟啊！你過嚟。過嚟 ，OK 好。我以為20件嘅貨品係呢個。點解知原來係呢個20件嘅貨品？咁所以我出咗廣告之後咧，我哋嘅廣告咧，如果你睇下呢個廣告係咪啊？我哋嘅廣告咧，得呢度睇。有。大家有冇見到呢個廣告啊？有冇見過呢個廣告啊？其實咧，我個圖係整錯咗嘅。其實我都錯嘅。其實呢一件先啱，但係我係整咗呢一份圖。咁咧，我咪寫住黃金周出特價入錯咗 melody， 直接劈價。因為入咗20件，係咪先？原來咧，原來我又整錯又訂錯咗。唔係有啲新喎。呢個系列，所以咧，我哋而家咧將錯就錯，將錯就錯。咁你出糧唔寫嗰個0俾我嘅？哦，寫少0係嘛？嗱，我哋將錯就錯，將呢個系列嘅袋全部都係賣，除咗 melody 之外，係啦，除咗 melody 之外。其他嘅款式都做埋98蚊。有人望住你啊，老闆。做埋98蚊，有 Hello Kitty 98，咁呢個可以斜孭嘅。嗱，做埋98，呢個有埋斜孭得，原價198幾個袋，係啦。呢個細個 Hello Kitty 98，原價198嘅，做埋98，全新嘅玉桂狗，
做埋98，肉桂狗做埋98，咩帶嘅？有埋斜孭帶嘅，肉桂狗做埋98，可以 WhatsApp 啊。咁可以擺電話啦。最後一個咩啊？Hello Kitty 係啦，得翻3個色咯。得3個色係啦係啦，仲有 Kurumi 做埋98，Kurumi 做埋90，可以斜孭嘅。哇！呢度可以咩㗎？係啦翻個斜咩帶啦。斜孭帶啦，公仔啦，擺落去啦，係啦，呢3款原價198，做埋98蚊，可以 cap 低圖 WhatsApp 俾我98。有咩公仔啊？冇啊，Melody 毛晒啦呢，Melody。個靚喎。都嚟揸先兩手啊，揸先呢個啦。藍色靚。因為之前咧，之前我係啦，因為呢3款公仔都係啦。之前因為係呢個嚟嘅，我係整錯咗，將錯就錯。求其咁一個啊求其咁一個。 ？OK 嗰度，OK 嗰個，梗係唔係佢啦，佢買 Kitty 噶嘛。 OK 好，真係你俾2分鐘我諗係啦。唔你望望，原本呢個嚟嘅，我以為淨係得 Melody，原本係買呢個嘅。係啦，呢一個都係啊，有係個人整錯咗幅圖。又整錯入貨，係啦。呢幾個款全部都係98蚊，後邊都靚嘅。5、4、3、2、1098可以 WhatsApp 俾我98。OK， 多謝啦。OK， 乜名啊？姨媽名因為唔好多，因為咧我哋真係蝕本嘅，呢啲係98蚊係啦。你需要咩款靚女？Hello Kitty，加 Kitty OK， 賣咗冇啦。俾佢咪得咯。俾佢得 OK 好，陣間埋單 OK 好，陣間埋單 OK 好，多謝。多謝。我哋而家現場咧有6、7位客人咧，直接購買6、7位客人，應該出邊排緊隊等緊你係買嘢㗎，所以呢落單要落得快過現場嘅客人咧，大家好重點啊，唔好流晒咯喎，冇咯喎。係啦，唔好理啊豬啊狗，直接落單係 Kitty 98，原價198嘅，肉桂狗98，斜孭嘅 Kurumi 98，仲有一個。係啦，痛袋 Melody 98可以 WhatsApp 俾我 ，OK 多謝。一個 Kitty 一個肉桂一個 Kitty 一個肉桂 ，OK 好。Kitty 一個。哇，長腿都買喎。喂，唔係俾我嘅咩？就 Kitty 叫鬼咯。Kitty。再嚟 Kitty，做翻袋係啦，係啦，再嚟嗰個 Kitty 係啦，冇啦，因為我哋唔特別多講啦，因為已經賣晒冇啦，90蚊真係超級抵嘅。幾多？唔係呢個啊，呢個 Kitty 啊，係啦。再嚟肉桂狗。再嚟肉桂狗，即係爭個 Kitty 同埋肉桂狗可以 WhatsApp 俾我，係啦。要 KU 嘅。KU 係啦 OK，因為做緊個袋，嗰個同袋，係嗰個袋翻咁啊，俾我。係咪冇 Kitty 啊 ？Kitty 冇啦，Kitty 冇晒啦，Kitty 賣晒係啦。攞個 KU 個版本先，攞個 KU 個，睇到袋喎，睇到袋個 KU，嗰個 KU。整多個肉桂狗，啦 ，OK 好。剩翻咧Kurumi 同埋一個肉桂狗啫，係啦。Kurumi 同埋一個肉桂狗都可以 WhatsApp 我係啦。98蚊可以 WhatsApp 俾我98。喂，老闆，有人揾緊呢隻啊！我哋有冇啊？有啊！有啊！係咪咩啊？賣平啲嘛？唔係啊？係啦，唔使啦，係啦，158呢個正啊，係啊，我講係啊。我以為你做添。唔係158，有人揾就唔使啦。係咩？但係嗰日收咗個靚仔好平。係你靚仔係冇辦法另外計啊，靚仔就。喂，你以為嗰個肉桂狗同咩係咪？2個肉桂，2個 Kitty。有啦，2個肉桂Kitty有啦 ，OK 好，多謝。誒，2個肉桂喎。肉桂好似係冇㗎啦。肉桂都冇啦，冇啦。咩呢個3啊嘛？呢2個2。OK，肉桂同 OK 好。哇，咁啊，剩翻最後一個款啫，剩翻 KU 啫，剩翻最後 KU 啫，係啦。剩翻最後 KU 98蚊，興趣你可以 WhatsApp 俾我。埋單同我講啊！埋單同我講啊 ，OK 好，98，興趣可以 WhatsApp 俾我 KU 靚啊，有興趣 WhatsApp 我，嚟啊！咩事啊你眼？抽筋啊！嚟啊！98可以 WhatsApp 俾我 ，OK 好。我想介紹埋啲其他嘅袋，好嘛？今日阿護士話冇袋用，冇袋用，我屋企冇袋，七仔又唔夠熟用，係啦，咁啊要好慘啊！咁唔感受到佢。萬寧嗰啲又唔啱，唉，真係啊！ OK， 跟住呢個袋咧，唔緊要嘅，我哋有，今日淨係介紹啲袋。下一個袋，呢3個化妝袋啊，係啦，唔係冇啊，呢個係嗰個粉紅色 Melody OK 係喎，仲有個 Melody 4個。嗱呢個袋咧超級靚啊！講個價錢俾大家聽先嚇。咁呢個咧原價128蚊，原價128。OK， 開一個參 Kitty 俾大家睇先，參 Kitty 俾大家睇先，係啦。咁個袋都好實嘅呢個參 Kitty。因為佢入邊有食物。有食物嘅。所以咧，
就會包老實啦。見啦，拉開條鏈，有嘢食入邊嘅，咁啊包另外零食。咁呢個袋咧，亦都非常之好用嘅，係啦，其實非常。都係啲袋咯。係啦，非常之好用噶。原價128蚊嘅，今日我哋幫佢撳喺呢個特別嘅價錢啦。OK 好。幾多錢？係幾錢啊？我只買98蚊啲袋咋。咁我哋一定要賣98蚊啊！咁我一定要。68蚊都賣唔到，要賣98。唔得啦，唔得啦，係啊！護士話買得太平，佢唔要啊。我淨係98蚊我先買嘅啫。影響佢。20蚊你咪睇小我啊！係啦，真係。當咩階層啊？我係中產嚟㗎。唉，你班死嘢啊！我沖完涼你知味道，出嚟炮製。炮製你一啦！啊，炮製。沖咁耐。係啊。OK。佢仲要出嚟，可能真係俾人劈中咗啊！劈中咗佢啊！好啦，78蚊啦。我覺得粉。 78啦。我不嬲覺得粉。係啦，78蚊啦。咁啊有呢個Charming Kitty 好少有啊。78。另外 Kuromi 78，原價128嘅78 Kuromi 咁樣嘅，係啦。仲有 Melody 最近大熱癲狗係啦，4個款係啦。 Melody KU Charming Kitty 布癲狗係啦，78蚊就可以 WhatsApp 俾我呢個，佢包得好靚噶。嗱，我因為我開咗個啫呢個。毛巾質地嘅，毛巾質地嘅，成個都佢洗啦。係啦，成個都係細啦，入邊都靚噶，係咪？佢都算係。啲唇膏啊、膠布啊、呢個尺寸係巾啊嗰啲咯，咩袋咯。咩袋得啊？78蚊可以 WhatsApp 俾我，78。嗰啲 earphone 都 OK 嘅。係啦，我哋有4個款可以 WhatsApp 俾我，78 5 4 3 2 1 0 78，做乜事啊，小妹？佢翻嚟啦！邊個啊？炮製你咯！係啊，炮製你啦！我而家沖涼，我炮製你陣間，你係知味道啊？78蚊 ，OK 好。阿護士話喎，我估到你㗎啦！估到你啦，6盒佢冧我都成日都估中嘅。我冇買啫嘛。我唔買啫嘛，我唔稀罕啲咁嘅啲環。咩2億喎？2億喎，我10億啊！真係啊 ，OK 好，78可以 WhatsApp 我，78可以 WhatsApp 俾我，係啦，一共有4個款嘅，係啦，4個款嘅，係啦，可以 WhatsApp 我5 4 3 2 1 0 78，係啊，OK 78嘅，好就係啦，有蚊區。OK， 多謝。好，講完呢一個之後咧，我哋繼續講袋。梗係要啦。係啊，女人係中意咩啊？袋。係啊。錢。Yes。哇。OK， 下一個。你真係疏疏地嘅呢啲員工。冇個正常嘅啫。OK。哇！唔見咗嘅，去咗邊啊？護士，你去咗邊啊？聽唔到你把聲嘅？哇！嘿，好激動啊！好多袋啊！掉出嚟，儲埋啲。嘿，咁樣噶嘛？你話我哋做咩啫？做乜話我哋啫？會你好開心啲咩？點解個人係咁嘅啫？呢個沙灘袋咯。香港人邊個冇病㗎？你有冇病啊？做咩針對我哋啫？你入去嗰陣時係賣緊呢個。有冇搞錯啊？有冇同理心㗎？你成日話我哋，有邊個香港人冇病㗎？你有冇病啊？你話你冇病，知唔正常啊？唉。咁檢討下你嘅態度啊！我俾你睇下。你要同我哋認錯啊！款㗎有。係啊。你同我哋認錯啊！你而家要。知啊！同我哋道歉啊！我哋揾咁多袋俾你買。我要一瓶執袋俾你。咩話我啊？估唔到你係咁嘅人，唉！時間我都走咗啦。時間都唔理你啦。唉。有個神燈啊！又嚟啦！你個樣都係講啲，邊個有得揀
嘅你話？大家傾就傾喎，會唔會咧？咁多個袋嘅，每個款只有一個嘅啫。我都估到你講咩啦。成日都話靚靚靚，阿豬阿狗都話靚。有咩唔靚嘅？有咩唔靚㗎？唉，你阿爹哋啊！呢兩個都係。啊，真係，我哋想避開你啫嘛，咁先直接過。我驚呢個拖架車入嚟啊！我開過俾你。OK， 好，今日所有我呢度嘅袋，先我覺得，你配一配落去。點解院長去沖涼啊？時間又去咗廁所嘅？係啊，去你廁所做咩啊？係啊，咦，佢又出翻嚟啦！係啊，你出翻嚟又入咗去，又出翻嚟又入咗去，又出翻嚟入咗去。係啊。你唔使傾個袋啊！ OK， 好，我哋今日講一講呢一個袋袋，為咗迎合到我哋嗰個護士嘅需要，我哋啲袋真係價錢係要幫我寫個長少少嘅要個袋。有啲長嗱啊，我哋個袋咧，要大啲嘅喎。全護士中意大，我哋個袋由198至到258嘅價錢嘅個袋，198至258嘅價錢嘅，今日全部均一價158蚊，任你揀，好嘛？哇！有啲人好想揀。係啦，每一個款得一個嘅啫，任揀。全部都係150蚊，任揀啲袋，好嘛？嗱，你唔好同我講你賣嘢未？係啦，唔好掛住吹水啦，買嘢啦。買嘢，唔好講埋咁樣廢話啦，快啲賣嘢啦！我唔係，哋想係快啲買嘢啊！叫佢。你快啲買嘢啦，嘥時間。實打咁多字仔買唔到啊！你嘅藍講色咁耐藍色頭像嗰個啊。講咁耐都唔買嘢，你做咩唔俾我入嚟啊？係咪？頂你啊！我出邊淋晒雨啦！開門！第一個好嬲喎！見唔見到係紅色？係佢本身係黃色嘅，依家變咗紅色啦。第一個。哇！出邊人喊，聽唔聽到？第一個咦？有個冚嘅喎。 158可以 WhatsApp 俾我，係啦，呢個原價238蚊嘅。好緊張嘅，你唔望住我。 158可以 WhatsApp 俾我。拎出嚟就話耶咁樣嘅咯喎。 158可以 WhatsApp 俾我，158蚊可以 WhatsApp 俾我。158呢個，咁呢個入邊呢個有幾個水手造型嘅，咁佢入邊咧有水手入邊。有內格嘅，有內格嘅呢個靚啊！咁呢個夏天飛揚係158啫，原價238，原價238，依家158蚊可以 WhatsApp 俾我158，一個一個袋啊，係啦，靚嘅就可以 WhatsApp 我啦，158。有個校徽喎。係啊，跟住下一個掛到咩？掛到嘅佢正擺喺嘅前邊咯。嗰個攞個勾啦。有158可以 WhatsApp 俾佢啦。下一個呢一個。咩個？蝴蝶結嘅，蝴蝶結嘅呢一個咧就平少少嘅，呢個原價198嘅，原價198嘅，係啦，原價198蚊嘅，依家158啫，158。咁呢個咧係非買品嚟嘅，好難先會有呢個袋，同埋呢個掛公仔嘅個係啦，158可以 WhatsApp 俾我，158即可以 WhatsApp 俾我一個嘅咋，158 5 4 3 2 1 OK 拎走。跟住呢一個，哇呢個靚啊！特字喎呢個。係啦，呢個係啦，特字呢個咁快嘅，係啦，呢一個袋係啦，158啊呢個咧，我哋都係做158呢個原價218蚊，原價218呢個咧158蚊啫，均一價158，咁呢個好靚啊嘛，佢啲字係凸面嘅，因為好似一個應援袋咁啊，可唔可以叫應援袋呢個？造型係似唔似雪糕啊啲咁樣嘅造型係，我就係啦，158呢一個。可以 WhatsApp 俾我，好靚呢個158蚊158，咁又唔再平啲講乜嘢啊？佢係咪有事啊？有話平襯佢嘅，唉，哇好有，依家有3個呢啲嘢，3個啲咁嘅人。如果用一種嘅日本茶嚟形容佢哋係咩啊？日西。
唔敢講。另一個水果。水果咁水果排坐咩？係啦嗱，我幫你哋講下。係啦，原價218，原價218嘅呢個，依家158 158蚊，158呢個咧，士多啤梨蘋果橙係啦，就係呢個系列啦，158 158蚊，咁亦都有個位俾你扣掛公仔呢個係啦，佢係布嘅，原價218呢個158蚊係啦。158蚊可以 WhatsApp 俾我158啦 ，OK 好，多謝。跟住下一個，哇呢個咧罕有呢個袋，係啦，呢個袋罕有啊，咁幾罕有法咧 ？Happy and Jimmy 啊，呢個係佢嘅態度啊，日西。哦，原來你就係傳聞中嘅日西，係啦。你個名真係好好聽。OK 好，呢一個 Happy and Jimmy 嘅超絕版啦。咁呢個咧就平少少嘅，原價198嘅啫，依家特價158 158蚊，158 Happy and Jimmy 真係少有呢個袋，少有啊 Happy and Jimmy 係啦，少有。158呢個袋可以 WhatsApp 俾我100，有冇呢個係玻璃櫃入邊有袋嘅？望望係會158 158蚊呢個，咁佢呢個咧。個字咧有少少摸到有啲立體感覺嘅字係啦，少少立體感覺，同埋呢個一個懷舊嘅造型係啦，158可以 WhatsApp 俾我158 158蚊係啦，158可以 WhatsApp 俾我158呢個 Happy and Jimmy OK 我拎走，跟住另外一個呢個貴嘢，我揾下呢個係咩啊？軍曹啊，係呢個咧。傻瓜青啦！呢個係期間限定款嚟嘅軍曹呢個袋，原價係258嘅呢個袋係200，佢係軍曹20週年限定版出嘅。咁佢有條水魚呢條係啦，有呢個 Kurumi 田雞煎餃，再加埋呢個肉桂餃。咁呢個咧原價係258蚊嘅超絕版啦，呢個係已經係咁咧，而家特價158蚊嘅軍曹袋，男仔女仔都用得呢個係啦，呢個超級靚係啦，男女都啱用呢個啊。軍曹21年出嘅158啫，都係158蚊可以 WhatsApp 俾我 ，OK 好。跟住呢個袋咧，亦都係比較少有一啲嘅袋。有幾少有啊？呢個袋咧係一個期間限定嘅款嚟嘅 ，Charmy Kitty 啊。哇，好少出㗎喎！少出呢個係238蚊呢個，因為佢有 lace 嘅邊啦，側邊有 lace 嘅，一接咗啫 lace 嘅邊。咁呢個格仔造型咧，同埋要係你要等到你有呢個Charmy Kitty 咧20年難得一遇啊，係啦，呢個 Charmy Kitty 個袋啊，咁亦都係少有嘅 Charmy Kitty。咁佢有少少厚厚地嘅感覺，佢類似嗰啲夾棉袋咁少少咁樣嘅感覺，但係咧好夢幻啊！好夢幻啊 ！Charmy Kitty 158全部均一價158蚊咧，158可以 WhatsApp 俾我，158可以。你唔好以為佢哋好好人啊！係啦，158蚊，158。好惡㗎佢哋。158可以 WhatsApp 俾我158。跟住下一個，有一個咧。貓袋係啦，貓袋。係老細你好。你死咗去邊度啊？薩瓦迪卡。不漏洞奶。不漏洞奶係越南啊。咪係咯。你又知佢冇去咩？我知。佢同我講嘅。你報告咗咩？冇。佢冇同你講。冇。同我講。係啊，你睇下佢睇我直播就知道啦。知道。去到 KK 園嗰邊有咩做啊？咩打電話？依家咪睇直播。係老番茄。唉。係老番茄。老番茄。係啊。老番茄呢個。老番茄係你嚟嘅，係啊。OK，係啦。呢一個貓袋原價198蚊，原價198，原價198。呢個咧好得意嘅，佢全部都係啲貓嘅造型㗎咋。係啦，啲貓造型。呢個咧158啫，158蚊都係158。哎呀，但係老歪茄。老埃茄係啦。OK 好
158。唔使啊，老埃企本身係嗰邊嚟㗎。華僑嚟㗎。係啊，使乜簽證？翻屋企都要簽證。咩啊？阿老安琪話係啊，我依家喺曼谷啊，喺夜嗰咩夜景冇嘢做。唔係，我想講咪夜景嗰叫咩啊？喺夜場啊。夜場。係啊。浴場。夜場嗰度冇咩嘢做㗎咋。係啊。咁大膽。係啊，咁大膽。咁大膽打出嚟。打出嚟，夜場你講打出嚟係啊。啊 ，OK。唔該你啦。係啦，呢個貓貓係啦，158原價198嘅158蚊，佢有隻貓耳好得意㗎，係啦。如果你想再開嚟睇嘅，同我講啊。如果想再開嚟睇，同我講係啦，158可以 WhatsApp 我 ，OK 好拎走。跟住呢個咧又係貴嘢，碎花嘢。lace邊呢兩個最後兩個啦，嗱呢兩個最兩個，咁呢個咧原價係238蚊嘅個。荷葉邊啊。荷葉邊嘅，見到啊？後邊有好多啲所有個兔仔嘅系列都出現晒，除咗隻貓之外咧，你見到啊？好造型呢個咧，佢有一個條荷葉邊度好靚嘅，想開嚟睇同我講，都係158蚊，158。仲有呢個 Melody 嘅。Melody 呢個貴嘅呢個咧。好靚。係呢個幾多？佢有個生日系列啦，咁佢有個有塊紗嘅。係啦。然後咧，佢連嗰個孭帶咧都特別啲嘅。係啦，呢個咧係幾周年啊？50周年啊？30周年啊？40周年啊？限定款嚟，呢個係限定款嚟嘅，好靚。可以 WhatsApp 俾我，都係依家做埋158喎。全部都係150蚊，158可以 WhatsApp 俾我，158。OK 好，咁啊袋我哋真係講完啦，袋我哋重複。我哋唔講得唔得啦？重複睇一次。我哋講其他嘢得唔得啊，護士？開個CK 隔面嗰個 PK 係嘛 ？Charmy Kitty 啊！哦 CK。你了解下佢講咩啦，唔好一嚟就係批評得唔得啊？我幫你嘅護士，記得買。靚啊呢個，想睇 Melody OK 好嗱呢個靚啊呢個啊係啦。係啊，呢個咧即係整翻鬆佢少少咧。入邊。靚嘅。大家可以睇下，好粉紅啊，同你嘅內心一樣啊，好粉紅啊，係啦，咁樣，我整，好靚唔得咁樣。係啦，你個頭你遮住咗嗰個係啦，呢個158啫，158蚊啫，可以 WhatsApp 俾我，158可以 WhatsApp 俾我，158Charmy Kitty 落單要快啊喂，護士，唔好講廢話啦，快啲啦，快啲買嘢啦，快啲買袋啦。你唔係唔買啊嘛？開晒俾你唔係唔買啊嘛？咁惡嘅，你咪人嚟㗎？買啦！算你今日，如果你唔買知味道。夜場都有上聲嚟嘅。係喎。我哋睇唔睇得㗎？睇唔睇啊？有冇着衫？我睇先，我攞緊嘅 send 啲咩嘢過嚟先係啦。佢真係好大膽啊！攞緊劇嗰啲，哇！你咁都，即係你真係要有翻杯日日西啦！唔係，哇！犀利！唔好亂咁！哇！我估唔到攞緊劇咧，變晒真係，佢真係夠諗。喂，遠啲，唔係遠啲，嗰個咪呢個咪攞緊劇咯，呢個啊！你大膽啊攞緊劇！你以為我哋唔會谷開你啲相啊？你死啦你！你真黐線㗎你！你學下啦大番茄！你攞緊劇？你梗係想夜場定夜景啊？唉！哇！要黃色嗰個邊個啊？呢個？我揀3號。呢個？我揀。呢度佢揀晒，你仲揀？哇！真係唔好遮住先。哇！喂，揀啲嘢。開埋個。應該係黃色啊 Tita 咩黃色啊？係咪嗰個荷葉邊嗰個啊？哇！佢咁多女嘅。唉，護士啊，大眼識人，知唔知啊？護士啊！咩？你冇參加我哋聚會啦？幕後玩家嚟㗎。佢想玩㗎。係啊。OK 好，
呢一個Melody 呢個好靚嘅呢個係啦，見到佢一層沙包住啲 Melody，若隱若現嘅感覺，同之後嘅夜場係一樣嘅，若隱若現嘅感覺，見到啊？前後都係若隱若現嘅感覺嘅，呢個係啦，望一望係啦，若隱若現嘅感覺嘅，係啦。嗱，攞緊劇，我同你講，你唔好再伸嘢過嚟啊！你小心啲講嘢啊！我一定會開你啲相俾人睇㗎。公開你啊！係啊，公開你啊！呢一個望一望，係啦，都係158啫。價做埋158。呢個原價係258嘅呢個，原價258呢個。貴啲嘅，因為佢好多材料。好多材料做嘅，而家咧都係150蚊，158可以。可以孭下呢個睇下。孭呢個 OK 好，孭呢個。黃色係咩呢個？好靚呢個，嗰人收靚啊，係啊，一種夜場嘅感覺，係啦。你想要邊個啊？Sita 要邊個啊？邊個黃色啊？Sita 係咪呢個啊？兩個都好襯你喎。係啦。Sita 去咗邊啊？Sita，Oh my Sita。啊嗚！係啦。哦，第二個呢個。第二個 OK 呢個識嘢啊，留俾你啦 OK 啊，158全部都係158，多謝。呢個好似係入邊有啊嘛。有，我黐喺後邊。 OK 好。啊。158 OK 好，多謝。係咪呢個 ？OK，我就話 keep 咗圖，5、4、3、2、1，0。哇，老溫企呢啲，喂，潛咗水。佢太驚啦！咁樣講佢，咁樣嚟誣蔑佢，唔係咁樣講起真相出嚟。同你癲嘅，佢就諗你做咩？你將我啲私人嘢公開晒出嚟啊！阿老溫企潛咗水定㗎？好驚！好驚！識錯咗你啊！唔係啊，好忙啊，喺嗰度。係好忙。咁多個女仔。好忙啊！係啊。Oh my Sita！ OK， 多謝。我回我。哇！邊個嚟啊？快啲，咪俾啲嘢你睇啊！阿老溫記去夜場，WhatsApp俾我哋幾勁啊！你係咪？你睇呢個。哇！你見到佢？你見到啊？你見到兩記啊？留埋須喎！哇！成個唔曬喎！梗係啦！哇！老溫記真係冇。好，老溫記真好勁啊！佢唔係佢夠膽 send 個圖出俾我哋。係咯。跟住你有膽 send 出嚟俾人睇？係啊！係啊！知唔知點解佢本身留言寫我在曼谷的夜場冇嘢做？哦，咁都冇嘢做？係啊！幾廿個啊！真係冇得傾啊！真係。冇得傾啊嚇！唉，仲有呢個可以 WhatsApp 俾我，係啦，可以 WhatsApp 俾我。咁啊，Melody 點問先 ？OK，我哋回帶先啦。喂，哇，真係係啊！呢啲攞開佢啦，你都唔飲酒嘅。我哋認真工作。係啊，有呢個Melody 啦。點解 Melody？跟住下一個係啦。水手可以 WhatsApp 俾我，158獎大家係啦，158啫，係啦，跟住下一個。荷葉邊呢個？呢個荷葉邊呢個咧好得意，好多兔仔嘅。好靚。158可以 WhatsApp 俾我，158可以 WhatsApp 俾我啦。跟住仲有咩個？青蛙。呢個青蛙158做緊特價，青蛙呢個係軍曹啊限定款嚟嘅，原價258嘅，158平100蚊啊。OK，仲有一個貓耳嘅。呢個貓仔嘅造型嘅，好多貓嘅造型嘅，158可以 WhatsApp 俾我，貓造型嘅158可以 WhatsApp 俾我。仲有邊個 ？PJ 啊 ？PJ 係專絕版嘅，158可以 WhatsApp 俾我。PJ 仲有呢個非賣品。仲有呢個非賣品158可以 WhatsApp 俾我，158係啦，全部均一價，係啊，任何一個款嘅袋都係1。喂，我見到。公開我個男朋友喎。係啦，158有呢個5，keep 呢圖5、4、3、2、1。5、4、3、2、1、158 5、4、3、2、1、158 5、4、3、2、1、158 5、4、3、2、1、158係啦，5、4、3、2、1、158係啦，再最後40周年一個係啦，30周年呢個即係4年啦，50啊，50周年呢個158 5、4、3 OK， 多謝。嬲啊你！嬲咗呢度50幾人。唔好意思啊，老人騎，我想你公開佢啲秘密。我公開啊，其實我喺個網頁度攞出嚟嘅咋，大家唔好誤會咗老人騎係啦，因為其實我收我哋玩佢，我呢個網頁度我打咗夜場，跟住咧佢就彈咗啲圖出嚟嘅啫，其實係啦，我哋係唔好嬲啦，老人騎。唔好嬲老人騎，我哋係冇心㗎，我哋有意玩嘅咋，其實我哋係。我哋貪玩。我哋貪玩嘅咋，係啊，係嗰啲相唔係佢 send 俾我，只不過我打咗夜場2個字就彈咗喺個網頁度彈咗出嚟嘅啫，其實係。先頭嗰幅相
入邊嗰個唔係老溫，入邊嗰個唔係老溫茄嚟㗎，係俾大家先啦。我哋開心喺度。係啊，呢個唔係老溫茄嚟㗎，係啊，見到啊？唔係老溫茄嚟㗎，係啊，係啊，咁所以咧，我哋同阿老溫茄講聲對唔住先，係啦。對唔住老細。對唔住老細。比比。做咩？走。點解？冇我批准你做咩去老闆嗰度啊？你條女啊！傻傻地嘅留言。院長啊！院長啊？冇，比比冇我批准，做咩去老細嗰度啊？係喎。你要批准嘅咩？唉。你幾時要去批准？你入咗去個院啊？你佢院長嚟㗎嘛 ？OK，比比去爆石，你都幾多仇家喎？你都幾多仇家喎？啲女人得罪晒喎，你已經。頭先已經知啦。最叻係你。最叻係你。叻住。叻豬，冇講錯名啊！真係，即係我哋講啲名好好嘅，真係，係咪啊？叻豬真係好。好，下一個我哋要賣嘅嘢咩咧？我哋賣。咁係咪淨係賣袋啊？梗唔係啦。院長講㗎。唔好炮製我啲院長。係咯，佢未炮製你嘅點解？佢通常炮製我咧。係點㗎？我同佢比比一樣㗎。咩冇批准？佢綁住我手咁樣㗎。嚇！跟住綁住手指做咩啊？做咩啊？佢擠我腳底咯！啊！救命啊！唔好擠我腳底啊！唔好擠我腳底啊！救命啊！你知死未？死嘢！係啊！係咪咁樣㗎？係啊！咁通常幾時先會鬆綁翻你嘅咧？啊！唔好講啦，再講我唔得㗎啦。係啊！係啊！佢比較上係咁樣，佢擠我腳底啊！佢通常幾時鬆綁翻你嘅？啊！佢通常擠你幾耐？唉，我應該係暈咗咯，知道我。我要買咩啊？角落生物啊！兩隻，或者聽日再買。聽日再買啦，不過都有嘢賣嘅。係啊，真係俾人去咗啊！咩㗎？粉藍色咯。係啊，去晒啦，嗰陣時。係啊，有隻粉藍色㗎，會有4個色㗎嘛。係啊，冇咗嗰啲就冇講啦，冇見過你。唔係咯，冇見過。冇翻過。冇翻過。作死你講事實出嚟。我真係講事實嘅啫。冇見有時遲到大王，我都改做唔錯。哦，我而家升歸啦。咩事啊？我而家之前嘅遲到大王，佢而家叫我做唔錯。哦。即係咁嘅意思。嗱，呢啲翻出嚟㗎啦。呢個係咪要呢個後型？咩喎？User Hana，我頭型係喎頭型。有人想買啲公仔係啦。OK，好，我哋倒落先。嗱，介紹埋啲公仔。你今天當我什麼？哇，水魚啊！冇啊，租過㗎啦，再租啫，唔使咁叫細俾我張就係啦。我哋要收工啦，因為我哋差唔多要去咩啊？鬆弛熊大公仔有冇人想要？一隻嘅啫，係啦。鬆弛熊大公仔有冇人想要？係啦。咩咁多幻想嘅啫你？哎呀，掹曬啲鼻毛。唔係啊，佢之前我腳底咧，我腳底梗係滑，係好滑乾脱嘅，乾脱脱嘅，佢不拔食㗎啦，睇啲毛。掹曬你啲鼻毛。唔係啊，腳底毛啊！佢同我擠完嗰陣咧，幫我掹死啲毛啊！我兩邊咧係嘅，一邊咧立令嘅，滑嘅，兩邊係滑嘅。立令嘅。如果想睇，其實我真係除俾你睇下，真係好滑嘅而家呢度，我可以照鏡啊，反射啲光喺啲腳底度咧。係啊，阿院長同學真係。喂，有人興趣可以 WhatsApp 俾我，興趣 WhatsApp 公仔係啦。咁大王哥，咦？阿 Sam 啊！大王哥。Sam 你睇到啦係嘛？大王哥可以 WhatsApp 啊，大王哥賣咗係咪啊？ Sam 好厚嘅 Sam 賣咗啦，冇阿 Sam 喺度。係咪？係啊，賣晒啦 Sam 啊。點收埋嗰啲嘢啫？係啦。你繼續講啦。大王哥可以 WhatsApp 我，大王哥公仔有夜光同埋唔夜光啦，可以 WhatsApp 係啦。跟住仲有一個係啦。男仔女仔。大王哥，男仔女仔係啦，可以 WhatsApp 我，陣間再報價俾你，我哋直播就完啦。我要走啦，嗰個惡霸嚟咗。係啊，個惡霸嚟咗，係啦，可以 WhatsApp 我，WhatsApp 我係啦，可以 WhatsApp 我係啦。我去落下入嚟啦。跟住咧呢個穿山嘅公仔翻咗嚟啦，可以 WhatsApp 俾我，係啦。穿山。係啦，可以 WhatsApp 我穿山公仔可以 WhatsApp 我係啦。OK， 多謝。跟住呢個太陽花。太陽花系列鴨仔有啦，仲差一隻好似做咩啊？大王哥。小麥粉係啦，太陽花公仔已經到咗啦，可以 WhatsApp 我太陽花公仔係啦。咁啊，有趣 WhatsApp 再幫報個價俾你，好，應該係198呢個198，WhatsApp 係啦。
跟住呢個係阿迪講咗，跟住仲有呢個和服系列2隻、3隻和服系列5隻係啦，可以 WhatsApp 俾我和服系列啦。咁呢個都翻咗貨啦 ，OK 好，多謝 OK 好。跟住仲有穿沙機隊星夜空公仔可以 WhatsApp 俾我，係啦，夜空公仔可以 WhatsApp 我。仲有呢個皇冠公仔一對嘅啫，可以 WhatsApp 皇冠公仔可以 WhatsApp 俾我，係啊 WhatsApp 俾我嘅。跟住仲有呢個蛋黃哥系列可以 WhatsApp 俾我，整兩隻係啦，蛋黃哥系列可以 WhatsApp 俾我，係啦。青蛙系列可以 WhatsApp 俾我，係啦，鴨仔系列係啦 ，OK， 仲有一個可以 WhatsApp 係啦。咁呢個咧都係特別少少嘅，係啦，好多唔同嘅款嘅公仔係啦，上少少，高力，係啦，5、4、3、2、1 ，WhatsApp 俾我最後價俾你 ，OK， 每個款都一隻嘅啫，係啦。咦，仲有個蛋喎！仲有個蛋係啦，仲有呢個黃蛋花圖，可以 WhatsApp 落，呢個係啦，可以 WhatsApp 係啦，可以 WhatsApp 我5、4、3、2、1，水怪幾多錢？水怪，係咪嗰個和服嗰個啊？和服水怪冇水怪，仲有冇水怪？呢個攞咗，冇啦係嘛？冇啦，係啦，呢個啫，198，我攞晒呢個係知道 Sika。係啦，198，水鬼就198。阿院長呢個好得意嘅，好似你咁嘅。好似你咁樣嘅嘴，睇條嘴，係啦，開條嘴，幾似你？口唇。個唇幾似你？大眼。幾似你？真人係咁嘅樣嘅。係啊，大眼口唇，仲有個紫色嘅頭髮。係啊，見到係啊。 Q 喎，院長係啊，係啊，好 Q 㗎。你對佢，你對佢好，你對佢好啲啦。係啊，對佢好啲啦。見過佢嘅其實。係啦，你咪對佢好啲啦。你唔好成日喺度幻想見到佢啦。我幻想佢好靚嘅。嚇，佢真係本身好佢靚。好靚㗎。係啊，你有冇見過夏威夷嗰啲啊？見過啊。係後生版。話都好傻喎。梗係啦，係啦，夏威夷後生版靚過水怪。靚個水怪係啦，可以係啦 WhatsApp 俾我係啦，5、我哼佢個頭啦。 4、3、2、1係啦，198 OK 好，入翻呢個袋先可以。好，跟住呢個198，花套呢個咧都係咪198？仲有呢個，喂呢個哇喂水怪有啦，水魚98，仲有冇4個款？仲有冇？98蚊呢個咧炮門呢個98 KU 啊，仲有 KU 快啲係啊98炮門啱5樣喎。係啦5、4、3、1係啊太陽花水怪係啊98都靚呢個係可以 WhatsApp 98 OK 好多謝，跟住仲有頭好似平啲嘅頭係 OK 呢個仲有小麥粉啊，仲有小麥粉呢個仲有小麥粉係啊，仲有小麥粉 OK 頭係平啲嘅喎。78， 78。電話聲78。哦，阿 Sam 78， 5、4、3、2、1 78可以 WhatsApp 我78 OK 好。仲有最後冇啦。仲有袋咁喺度係。係咪要買袋啊？你要買袋啊，護士。你屋企冇袋啦。你冇袋用啊你？嚇你個死人頭。咩啊？阿院長話嚇你個死人頭。依家夏天啦。係嚇。仲有個水嚟呢個嘟嘟雞幾錢？唔記得係啦。呢一個好似都係78蚊嘅呢個超靚呢個和風嘅袋係啦，78。阿 BB 唱無盡空虛啊，叫你係啦。無盡空虛點唱？無盡空虛。邊個？慈悲 Beyond 咯。 Beyond 咯。Beyond 無盡空虛。係啦。OK，可以 WhatsApp 78蚊，78可以 WhatsApp 5、4、3、2、1 OK 好。跟住最後沙巾。嗱呢個咧而家天氣買沙巾最好啊！成日問我冇沙巾買。可以咧整到濕咗水，然後咧就帶出街，開埋個風扇夠晒涼啊！沙巾98，有呢個豹紋 Kitty。布丁狗。呢個係餃子布丁狗啊！布丁狗2號。係啦，呢個1人朋友布丁狗。呢個。樹熊。呢個。Kitty 白色 Kitty。呢個。仲有呢個日燒 Kitty。仲有呢個。車。仲有呢個。仲有呢個巴斯光年小木偶。仲有呢個。冇啦，係咁多啦，可以 WhatsApp 我嗱，98蚊有5條，小木偶嘅迪士尼嘅98蚊5條，沙巾嚟嘅，24x24cm，呢一個呢個巴斯光年係啦，巴斯光年3萬仔呢全部度有5條嘅，24x24cm 5條，車呢個新幹線係嚟 BB 版係啦，24x24呢個仲要多條，呢個特別版就多一條6條嘅呢個係。呢一個 Hello Kitty 日燒嘅5條裝係啦，24x24入，仲要喺邊着 pen 嘅係啦，98呢一個正常嘅 Kitty 係啦，懷舊版嘅98有5條。
呢一個樂天熊仔餅98有5條嘅 WhatsApp。布丁膠有兩款，一款係有餃子，一款係係啦，一款係呢個中華餃子，同埋呢個咧好多 friend 系列嘅98。仲有最後一條豹紋嘅 Kitty 98，有5條嘅俾有5條裝嘅。講完，拜拜。拜拜。中意呢個節目咧，可以俾啲錢我哋嘅。最後講埋一樣嘢，咩嘢啊？送個有人想買呢個比卡超嘅鬧鐘，係啦，見到比卡超有比卡超鬧鐘買，係啦。有人想買呢個要自己整嘅鬧鐘，整㗎，只要自己砌嘅。好似有埋鬧鐘係啦，298啫，298。小學生都得嘅話，你都得㗎。小學1年生啊，即係咧係有5把聲啊，比卡超。係啊，包括 Bigga 同 Bigga 超。係啦，係啦，可以有呢個，可以有5把聲嘅，可以 WhatsApp 我哋啦。咁呢個鐘咧，而家冚落就得啦。咁有鬧鐘。但係咧，最近好多人問我啲鬧鐘咧，最大聲係有幾大聲 ？Bigga 超。可唔可以再大聲啲？咁樣係唔會起到身㗎。醒啊你！呢啲人肉梗係起到身啦。係啦，WhatsApp 有冇淋盆水落嚟？298呢個比卡超鐘鬧鐘嚟嘅，佢一盒咧記得要自己砌嘅鐘係啦。咁呢個鐘非常之靚嘅。我想睇啊！睇下本書係咪 ？OK 好，本書繼續啦，呢度係嚟評下，講少下本書。有呢個鐘之後咧，可以 WhatsApp。入邊好多遊戲玩本書，有貼紙添啊，仲有係。精彩喎！有哆啦 A 夢啦，全部有比卡超啦，彩色嘅喎，哇有樹形體喎。咁呢個鐘咧，日文都得喎。係啊係啦。賣書包喎。賣書包係啦。哇，好靚喎！好靚係咪呢個係咪啊 ？OK 好。咁呢度仲有一個咧，一版咧，呢度一版咧係街。哇！我想睇呢版啊。呢版係你識唔識㗎呢個？你識唔識㗎呢個？好。似把風靜靜穿過心窩。我未睇完我見咗發啊，係。有咩？係小木偶3條。小木偶睇到條筋啊！好叻啊，院長你。小木偶係要。係啦，興趣會。無盡空虛，咩似把刀無盡空虛。似把刀鋒靜靜穿過心窩。哦，嗰首。無盡空虛，因為你壞人喺度唱啊。哦。有冇聽過？有含義喎。我冇聽過，我冇聽啊。係啊，你電話先有。10號啊，護士。咩10號啊？我幾時去韓國？我10號啫嘛。我以為俾個 number。我12啊。我知啊。OK，知你講俾我聽啊。我以為呢個 number 佢。喂，小木偶有啦，小木偶有啦。OK，多謝。好，咁啊，今日時間就到度啦。聽歌啊！係啦，無盡空虛，咪要揾翻個隱場先，揾翻阿壞人嘅電話號碼就揾到啦。點解嘅？因為喺佢度嘛，唔喺我哋嗰度係啊。係咩？係啊，哇！你咁都記得佢電話號碼嘅？你真係唔同呢個喎。我有私情。邊度有啊？係喎，冇喎，唔係喎，喺邊度？唔記得咗先。群組嗰度咯。群組嗰度係啊。好啊，咁啊，再見噶咯喎。再見啦，今日好嘛？我哋今日我哋都會唱下 K，但我哋應該唔會開直播啦，好嘛？好。我哋自己唱，我哋一個內部食下嘢就算啦，因為阿比比失戀，佢今日過嚟同我哋講，可以唱無盡空虛，係啦，靜靜地唱無盡空虛。係啊，喺度嚟。離開山大。呢首唔係另外一首，佢唱2首啊。哦。是場夢。走嚟啊！好悲傷啊！好慘啊！相出不變改。唱到喊啊！係啊，係啊，飲。青筋都出埋嚟嘅。拜拜。拜拜。我嚟拍門啦，係嘛？佢好傷心。是場夢。梗係要買烏頭啦，啊！再見啦！再見啦，各位！我嚟啊，好傷心啊，佢真係係啊，遇到一個不愉快嘅女人，就係為咗唱呢首歌。係嘅咩？係啊，是場夢，驟來咩飄去，係。太好聽啊，華人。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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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係。係好聽㗎。係啊，係啊。跟住有華人又咁樣地個人係啊。無冇盡空虛，搞錯。似把刀鋒深深覓
吹過心喎。搞錯啊！唔直播唱 K。哦，咁我哋要有付費嘅節目。係啊，你要咩俾個曲？我哋俾個曲你。係啊，要付咗費我哋先至開俾你睇，我哋私人開俾你睇，係啦。私人正喎。係啦，100蚊一個鐘咯。如果我哋唱2個鐘，就俾200蚊咯。好簡單，抵啦。點歌就50蚊一首。係啊，好嘛？不成功不收費。係啦。公開透明。係啦。多謝。專務攬收我哋。好。咁今日時間就喺度啦嘛。係收皮啦你。拜，咪先，我一問啦，不如問。院長跌咗落嚟啊！有冇人真係想聽我哋唱歌先？收皮啦！邊個想聽你唱歌啊？嚇！跳舞啊！我想聽我跳舞啊！我咩話？冇噶啦喎！掹院長掹晒噶啦掹晒啊！院長捉住我咁樣啊！跟住擠我架底啊！院長。唔係炮製佢。院長梗係捉住我手綁住我啊！擠我架底咯。點解咧？擠到我暈咗啊！我咁緊要。跟住咧，我掹上啲架底毛。院長呢事好幾咩喎？幾重口味。係啊。完咗直播係啊，拜拜。開心嘅時光係過得特別快。係啦。再見。係啦，如果你想睇我哋直播唱歌就 WhatsApp 俾我哋啊，我哋睇下。如果超過10個人話，阿 Sita 嬲豬啊 Sita 係咩嬲豬啊？嬲豬啊 Sita 係啊。係啊。你話收錢啊？係啊，唔係，如果陣間 WhatsApp 我哋，我話想聽我哋唱歌，有10個人我哋先開啦，好冇？我哋今日好早收㗎啦。係啊。依家就收。點唱？無盡空虛，拜拜。拜拜。